我哋就睇一睇住客點樣描述漏水狀況。漏水狀況啊，麻煩。漏水狀況就係呢度有啲啦。呢度開始滲，其實關唔關上面事咧？唔知，一陣先知嘅。唔緊要，你總係呢啲有漏水嘅地方，你先俾我拍低咗先。呢啲位收得攞。唔使，一陣先。需要我會叫你。上邊。OK。呢度有冇咧？一陣間先，我就扮睇唔到。會唔會咁樣走落嚟？會，但係你幫我拍低晒，你稍為你有啲漏水嘅象徵，你俾我睇嘅。得，好，你先俾我拍咗漏水個狀況先，一陣再幫你跟啦嚇。我明白心急，明白心急，但係仲有邊度係呢度？呢個唔使睇㗎，佢係咪？佢裏邊個假天花上面。得，一陣先下啲。仲有冇其他？都係。假天花樓上真係呢個屎渠啊！得，呢啲水係呢啲唔關事，可能係咁啱可能得。OK 好，係見到呢啲咁嘅狀況，發生咗幾耐到啊？我搬入嚟咗2年幾，佢都應該係咁噶啦。咦？係啊，係咪再水嗰個？嗰個唔係再水。哦 OK，我以為你擺去再水 OK。之前佢上邊就應該但係我見入即係來水咧係爆咗。我見你呢度整咗呢啲係因為上高曾經出過事，所以呢啲。再揾過嗰啲係啊。OK，好明白。即係之前係滴晒水咯，如果你咁樣嘅。佢哋爆晒水喉，整咗佢都唔肯整幾個月啦。跟住佢轉咗明渠，明呢度係咁漏㗎啦，已經。係啦。好。呢度就應該有少少濕濕地嘅嗰條。我食環署啱啱上個月嚟咧，佢呢度唔知係咪積水啊？佢話上面倒咗積水㗎。嗯。咁佢上面食環署都話上面滲水嘅。OK， 好，得好。係啦。得，明白，好。紅外線顯影下，漏水無所遁形，確認漏水位置再進行工程，先可以真正解決漏水問題。漏水其實一個好繁複嘅問題，如果胡亂去做工程，睇唔到會解決到問題。所以如果要解決到漏水問題，首先應該揾漏水專業人士用唔同嘅儀器，確定好漏水問題先至定點做工程。如果唔係，只會浪費時間及金錢。K21 漏水檢查預約WhatsApp 92185392。